DLX 2199T 嘅最新嘅18瓦孖裝馬批，取代203M 嗰隻嘅。咁啊，見到膠盒嚟講都幾實用嘅。咁上面可以擺到啲螺絲啊、批取嗰啲嘅。咁呢個細盒。咁裏邊咧就藏兩部真機啦。咁兩部都係新機嚟嘅，都係新嘅。兩部都係。咁有啲說明書啊，諸如此類嘢啦，說明書啊。149啊，而家有部新機叫149，即係差咗啦，差咗電池都升級咗，唔係電池都升級咗啦。電池嚟講，由之前4.0咧孖裝咧就變咗5.0孖裝嘅，而家變咗做5.0嘅。咁啊差咗不變嘅都係 DC18RC 嘅。咁呢個咧變咗149，你見到149 DTD 149啊，而家變咗做啊。咁呢個咧就484咧，之前都介紹過啦，唔多講啦，可以睇翻之前嘅片嘅。HP 484嚟，而家變咗啊 ，HP 484雙 LED 燈啊，咁就比較光啲都係。